喂，你好，妹妹啊。我係啱先嗰個妹妹啊，好似啱先姐姐講話你講啲嘢咧比較有啟發，所以咧我想問多次做嘢嗰方面嗰啲嘢。哦。誒係咁嘅，就係我一個老細，係做預播嘅。我驚跟住落嚟講嗰啲人唔知會驚你台啊直播間。啊。如果有咩話，你截住我。哦，你講啦。係咁樣嘅，佢係招一個營銷運營，咁唔知有個營銷運營咧係。即係佢係同一啲拆客傾下偈啊，然之後佢就會幫嗰啲樣品寄過去，但係咧嗰個數額咧，佢係叫佢發得比較大啲，發4位數啊咁樣左右。其實咁樣會唔會出事㗎？但係佢要我嘅實名認證嘅。咁你喺入邊又做咩角色啊？陪佢傾偈，跟住咧？營銷運營嗰種咯。你呢方但係面有冇要用到我嘅經驗啊？實名認證。你呢方面有冇經驗啊？睇預播嗰方面有經驗，但係你話公司嗰啲我就冇經驗。唔係你，佢招嘅係營銷運營啊嘛，係嘛？係啊係啊。你懂唔懂營銷運營啊？唔係好識，咁你嘅價值喺邊度？有個實名喺度我就怕。冇錯啦，你個價值就係咩喎？係啊，我都想叫佢話唔好幫我放喺營銷嗰個位，放喺其他運營嗰度，佢都即係佢就會忽悠我咯，佢就會講啲好模棱兩可嘅話，話之後咁咪咩咯，你做下公司缺人咪幫你調去其他度咯。唔需要。當你唔懂運營，而對方請你去做運營嘅時候，你得一個價值就係咩喎？冇其他價值，因為你唔懂，我點解要使錢請你？明唔明啊？係啊，後尾我唔做，平時佢仲發啲死人信息嚟騷擾我，即係發啲性騷擾嗰啲信息咯。哦，咁咪除咗想你孭鑊，仲想你孭啲嘢咯。但之前睇唔出係咁嘅人啊，之前佢好好講嘢㗎，即係好似個 friend 咁樣嘅咯。你唔覺得所有人嚟同你講嘢，佢都係有目的嘅咩？係咪？所有人接近你，我哋要聽嘅所有第一性原理，唔係就係呢個人，佢過嚟接近你。第一，你諗下你嘅價值喺邊度？第二，佢想要你身上嘅邊一種價值？哦，我樣靚，冇問題，你嚟溝我啊！我車頭燈大，冇問題，你想吉我啊！我喺邊方面有資源，我老豆叻，冇問題，你想嚟接近我，大家睇下有咩可以攞嚟交換嘅啫。係啊，我老豆係喺邊度上班，邊度做嘢，係話到事啊！我家族係冇問題啊，咁你攞咩嚟換啊？係咪？我就唔相信有蛤乸隨街跳。當一個你知唔知殺豬盤點樣可以殺到女人啊？當一個高大靚仔、身材好嘅人，甚至乎仲有啲錢嘅人過嚟問你要微信嘅時候，好多妹妹就會覺得嗰種配得感拉滿啦。男人招街穿咁好嘅，但係你試下男人身上，除非特殊場所啊，如果唔係條街度有個好靚嘅靚女，我唔同啊，因為好多我一個粉絲嚟嘅，咁我冇辦法啦。咁啊，一個靚女嚟問一個男人，稍為有少少自我認知嘅，我可唔可以加你微信靚仔？唔買，唔使，唔 sell。我明，即係佢唔會無緣無故咁對我好嘅，佢有目的嘅。冇錯啦，每個人都有目的嘅。然後每個人嘅所有目的就喺佢嘅談吐裏邊。係我之前就咁信啲情懷，咩情懷啊？即係我可以為情懷埋單，但我點解要喺你呢個人身上為情懷埋單？點解偏偏係你？你嘅價值係咩？你嘅價值係乜嘢？你有乜嘢令到人哋為你埋單？啊？因為除咗佢間公司之外，其實我適唔適合做呢行咧？因為我真係好中意個行業。具體係做乜嘢嘅啫？咁咪 P.K. 嗰啲咯，打 P.K. 嗰啲咯。咁你喺當中做咩角色啊？運營咯，但其實我仲後生都可以轉做主播嘅。但佢間公司，我覺得係比較，即係佢係大主播啲 friend 嚟，我覺得對我人脈嗰方面啊比較有用。人脈？人脈有咩用啊？你好似嗱，我話搞直播，人哋又搞直播，咁識咗啱傾咪 friend 咯。
得閒咪飲下酒坐下煮餐飯咯。識你做咩嘢？我唔係周街中意識人㗎，只不過係大家咁啱有緣分識到同埋傾得埋嘅啫。嗱，我舉個例子，你入咗間公司，你識到暗黑大咪，你識到老五嗰啲有咩用啊？你有咩價值啊？識到咪點啊？我出過呢條視頻噶啦，我做二手車海八路，應該都唔少人識我吧？但我好少話去人哋檔口，喂，你識唔識我？冇用噶。當你冇價值嘅時候，你咪就係飯台上面嘅嗰個小丑咯，負責搞氣氛嘅。要麼你咪就係呢餐飯負責埋單嗰個咯。你冇價值，你識唔到人哋做乜嘢？咁我仲適唔適合做呢行啊？唔係適唔適合做呢行，係你做任何嘢，你要睇下自己有冇價值，同埋你嘅能力去到邊度。人哋識你有咩？你對人哋有咩好處？同埋人哋點解要嚟識你？好多噶，我出過嗰條視頻噶，真係。尤其我紅咗之後，好多人話：喂，我係阿老張個兄弟個朋友，我係老張朋友個兄弟，邊撚個啫？我又絕對由細到大，我唔做呢啲事嘅。啊！我車行大佬係邊個邊個，我係邊個邊個，冇用嘅，呢搭朵就係冇料。呢個世界搭朵就係冇料。你得唔得？你係邊個你就係邊個，而唔係你識邊個。我屌你！我飲餐酒加10幾個微信嘅俾人，咁個個都識我啦。係啊，識我咩用啊？識我冇用噶，大佬，我同你玩先得噶，係咪？大家啱傾先得噶。你識有咩用啊？咩叫做人脈？唔係噶，同時你同埋運營又好，主播又好。我覺得 OK， 你食到呢行飯，你頂得住黑，你經得起巴，你咪食呢行飯都冇問題嘅，冇人笑你噶，冇人笑你嘅喎。咁你話運營你中意都冇問題，但係當你運營方面冇系統性咁學過嘅時候，連呢個崗位開出嚟，同埋揾你嘅呢個人開得條件比較高嘅時候，同你對自己嘅理解，你自身嘅價值唔匹配嘅時候，咁佢所圖嘅就係其他嘢。我明白。佢圖嘅就係其他嘢。你呢個我覺得，我問你識唔識運營，你話唔識，又或者冇系統咁學過，又或者冇好耀眼嘅成績，我覺得你就係咩喎？而且運營有攞自己個號嘅咩？唔係攞公司號嘅咩？係咯，佢就係要攞我個號，我覺得有冇攞自己號啫？就算我唔懂運營，我都知啦。雖然我唔懂運營，但係我呢個號由頭到尾就係一個人。文案又自己寫，視頻又自己剪，拍車好做下小助理幫手剪下發下。你好多唔好講運營，好多主播都係公司號啦。你紅咗走咗點算啊？係咪？同時你話想入公司識多啲人脈冇用，你紅唔到，你喺邊間公司都冇用。你紅得到，就算你冇公司，人哋啲公司啲人都會嚟識你。咁但係我都要個機會㗎。要咩機會啊？你揸開部手機，你自己開咪得咯。大撚把啦，我佛山都識一紮啦，媽77啊、羅非魚嗰啲人，你唔係自己開部手機攞自己嘅私人號喺度播咩？人哋又唔係 PK 又唔係連線，係咪？你好多流量，我公司幫你投流，你留唔留得住人先？你留唔留得住人先？嗱，我今晚投1萬個在線俾你，你留得住幾多個？係咪？有咩機會啊？公司幫到你啲乜嘢 ？MCM 可以賦能你啲乜嘢？你話你無憂傳媒嘅，我有個商演機會啊！我傾個獨家嘅，就係我旗下藝人先接到嘅。你未去到嗰個 level 吧？應該係嘛？你先做咗，你試下食唔食到呢行飯先咯？我覺得。咁我想問下佢，其實佢呢個行為係咪啱嘅？即係私下收錢嗰啲嘢咧？唔好去花呢個精神，反正你唔好掂呢樣嘢得。我係硬係覺得呢個世界有筍嘢唔會益到我嘅。有筍嘢唔會益到我嘅。你保持呢個心態就得啦。當你有足夠對自己了解嘅時候，例如嗰啲送過嚟嘅突然間好主動嘅靚女，又或者係嗰啲好搵錢嘅機會，男人啦吓，反正我係咁同自己講，冇可能冇發夢，冇可能冇發夢，冇可能冇發夢，我係咁同自己講。而且我呢個號最閪說明問題啦，長年40健康分都唔夠限流嘅，跟住唔好話頭流啦，你諗我福袋我都唔發嘅。中意睇一睇，唔睇唔睇我都覺得冇乜問題。公司做乜撚嘢？當時賣貨就要掛個黃車，你諗冇？298嗰啲文案又係我自己寫嘅，視頻又係我自己錄嘅，掛咗間 MCM 就係咁啦。公司有咩用啊？你靠公司你都唔係最靚嗰個，點解唔揾個靚女捧下佢咧？要捧你咧，係嘛？你真係玩得咩味？呢行唔係咁食嘅，雖然我都唔係好叻。雖然都唔係咯，但係呢行我覺得唔係咁。好唔該。加油啊，妹妹吓！
哦，諗清楚先啦，尤其呢啲咁閪筍嘅嘢，點會輪到你咧？我唔信。通常啲兄弟都係有笨柒啊，有鑊咩先揾我嘅，我唔信有筍嘢可以諗起我，我唔信。今晚多女都唔叫我啦，係咪？叫得我飲酒嗰啲，咪過去坐，陪佢做番薯。人就係咁啦嘛，呢個世界。我兄弟今晚好多女，佢叫我啊，係啊，佢叫我咯，佢先唔叫。多謝我契媽阿大鵬阿契爺，呢個係個跑車。埋下單先啦，今日契爺契媽啊，有啲咩使唔晒嘅鑽石啊，用唔晒嘅餘額啊，嗰啲房產啊，嗰啲遺囑啊，全部都可以加我名啊。遺囑啊，你嗰個左前輪嘅剎車皮用唔晒都可以加落去噶，我覺得 OK 嘅，我冇問題。真係噶，我兄弟多女嗰晚咧，永遠只會見佢喺朋友圈嘅啫。阿啲妹妹好撚多啊，喺朋友圈就見到啦。次次叫親我兄弟出去飲酒，我話人呢？冇啊，叫你出嚟陪兄弟做下番薯啫嘛。我兄弟什麼德行我還不知道，我兄弟什麼人我還不知道。有博佢射有喎，揾兄弟咩？係咁啦，我慣嘅啦。呢個世界揾上門嘅只有笨柒，大家堅守呢句說話。係啊，賺錢唔會帶你嘅。中國人賺錢都係收收埋埋噶啦，邊有喂？我有個好項目啊，預埋你啊，我唔信。